皆さん，我知你哋都好擔心 Jerry 嘅情況，但係我最近出現咗一個新嘅問題，令到 Jerry 已經唔係好重要。雖然 Jerry 有新嘅進展，我好想同佢哋更新，但係我更新唔到，因為我屋企冇網啊！你哋可能覺得 WiFi 冇網好正常啫，但係我屋企好似卡到咗呢度基站嘅 bug， 我連5G 都冇啊！微信都偶爾發到幾隻字咁啦，購物呢就唔使諗啦，係完全上唔到嘅。想開下直播同大家吹下水呢，連喺群度發嘢都係發唔到嘅。刷下視頻啦，所有嘅視頻同圖片都係出唔到嚟嘅。我呢幾日呢就處於一個原始人嘅狀態，係冇辦法同外界產生聯絡嘅。你可以微信偶爾打下字啦，圖片啊、視頻啊都係唔得嘅。我係想上傳啲大啲嘅視頻呢，已經剪好咗一個優質嘅購物分享啦，我放唔到啊！斷網唔係第一次啊，但係連5G 都用唔到呢，係真係第一次。所以我好建議呢，明年要過嚟法國留學嘅朋友，一定要睇晒我啲片先。即係雖然我係比較黑嘅，但係我係綜合咗所有嚟法國留學會遇到嘅所有嘅問題。你哋嚟之前要提前預習一下啊，呢度會發生嘅一啲情況。我係好佛嘅，而家係啦，我已經覺得冇乜嘢會再發生噶啦，咁所以就大家等我啊，我想更新。